哇！呢碗麵嘅含金量超高啊，每一啖都唔可以放過。呢個撈麵睇上去平平無奇，主角竟然係佢。日咧嚟到北京路咧，就帶大家去一間我覺得嚟到廣州必試嘅竹升麵。Let's go！ 好冇甩拖，今日帶大家嚟到珠江市場隔離嘅呢間麗的麵家。聽講呢間麵家入邊嘅豬潤就係呢個市場每日新鮮供貨嘅材料啊！要碗細蓉，再攞個豬潤撈粗。係啊，偶像啊呢個係。你想學？我教你啊！每粒雲吞都係現包現做嘅，再加入秘製嘅醬料。嗱，開始煮麵啦！竹升麵之所以咁彈牙，麵餅要壓得靚之餘，過冷河都係必不可少嘅。最後再加啲底油，撈一撈就可以出鑊啦！哇！呢碗麵好似發緊光咁啊，肉眼可見個爽口啊，湯底都超級清潤啊，皮薄到可以透出鮮蝦嘅雲吞。呢度有親自教你點樣去食呢碗咁嘅雲吞麵，反正我哋就跟住佢食入。你食先啦，爽口先啦，先飲1/4啖嘅，冇錯啦。用佢呢個方法去飲呢啖湯真係一個字鮮。佢湯入邊加入咗大地魚啦、龍骨同埋鮮蝦嘅嗰個佐料，成個湯啲海鮮味十分濃厚。哇！太正啦！再加埋呢啖麵。呢個麵咧食落去非常 Q 彈爽口，再搭配埋呢個咁鮮嘅湯頭，喺心中嘅第一名。雲吞個雲吞皮係透明到可以見到入邊嘅鮮蝦，有啲鮮蝦嗰種彈性，一食就知道佢係用最新鮮嘅材料去做。呢份豬潤撈粗都係數一數二嘅招牌啊！豬潤超級厚實啊！記得第一時間要將麵撈勻啊！咁係要先試下嘅豬潤先啦，豬潤先試佢原汁原味。豬潤超級嫩滑 Q 彈，啲新鮮嘅豬潤咧食落口咧，仲有一種回甘嘅感覺。喺度我已經聞到啲油香同埋啲白粉嘅蛋香，好好食呢個，都一定要飲翻呢個湯，養翻嗰個樣式。豬潤嘅甘甜搭配鹹鮮蛋香嘅撈麵，簡直絕配啊！每一次嚟到麗的咧，我都唔需要擔心佢個品質問題，因為實在係響廣州竹升麵入邊算係最 top 嘅出品。雖然佢價錢的確係比傳統嘅一啲港式嘅竹升麵會比較貴少少，但係如果你係真正中意竹升麵嘅，而且唔係太介意呢個20幾蚊一碗細蓉嘅價錢，麗的一定係你嘅首選，推介10粒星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